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一齊抽呢個驅動騎士，都已經出咗幾日㗎啦。我就都考慮咗好耐，究竟抽唔抽好？好，同大家睇下佢嘅技能先。首先普攻就冇乜特別啦，跟住技能整列3連擊，係血上限嘅直接傷害，所以打都好痛下嘅。每段附加110% 嘅生命上限真實傷害，跟住就自身傷害80% 呢個穿透啦，跟住就呢啲啦。總之就打得多啦。跟住佢被動技能開場非暴擊免傷，自身除咗自身之外，任何角色一個戰敗之後，即係死咗之後呢，就自身就復活次數加1，最多4次，即係可以翻生幾次啦。跟住呢個覺醒之後復仇，處於敗北即刻復活，復活之後再任意目標進行絕招傷害，唔扣能量。本次技能不受能量影響，係啦，應該就唔扣能量嘅。好，就唔講咁多，直接抽咗先算啦。今日目標都係直接2角嘅，但係基本上呢隻角色就其實1角都夠噶啦。但係就我以往玩嗰啲角色就全部都點都整個覺醒2嘅，所以就點都抽埋噶啦。同埋因為我係玩英雄隊啊，最近轉咗玩英雄隊啊，所以就呢隻就必要嘅。好，抽咗再算啦，直接嚟。而家有610幾張，目標就300抽咯。除非300抽內佢就中咗2粒覺醒，咁就零計啦。唔係，即係抽咗3粒。等先。而家都好少人玩呢個一拳超人嘅，基本上玩嘅都係得返好少數人。所以我見仲玩緊嘅狀態，而我又有券就抽咁啲嘢啦。如果費事之後冇玩啲券嘥晒啦。抽咗幾多？抽咗100抽。覺醒，而家抽咗100幾，我唔記得咗添，應該仲未出覺醒石嘅。好，200抽啦。覺醒石出啦。而家我就希望中咗2粒呢個進化石，因為如果再出埋呢個覺醒石嘅話，就好似多咗1粒嘅，我記得會。
咦，應該差唔多咯喎，應該仲有30抽，然之上去就會出多粒，咦，出埋，咁就 fit 晒啦。冇，哇！10抽，即出覺醒，咁頂人，唔係啩？仲有10張券，多一粒，啊咁就尷尬啦。嗱，好似而家咁嘅情況底下，我基本上拎晒啲石係夠覺醒嘅，而家係爭呢10抽嘅啫。好，即刻睇下先，冇記錯就係啦，因為我都好耐冇抽啦。咦？點覺醒啊？覺醒？唔係喎，唔係揾呢條友喎。驅動，出嚟啦！好正常啊，呢隻而家就呢隻，好升級，覺醒，一角就用1粒。好 very nice， 搞掂食碗麵，前往。係啊，覺醒2，2粒。睇咗佢1同2嘅分別先。當前嘅效果回復80，回復100。哦，純粹增加傷害啫。復活次數就不變，都係4次嘅。其實我覺得都係2角會傷害高好多嘅。建議大家一係唔抽，一係就2角。好，今日就嚟到呢度，下次再研究下啲傷害啦。至於最後嗰10抽就非常之尷尬啊！好似我呢個位置喺邊啊？抽唔抽都冇所謂啦，即係10張就換10粒呢個英雄萬能碎片咯。好，今日就嚟到呢度，拜拜。